翻去嘅，應該冇人話唔靚啦吧？係唔係？係。蟲草花啊，可以蒸雞噶，可以煲湯噶，係。可以剁瘦肉噶。我之前係咪賣39.9係半斤？係唔係？係。嗱，我同你講半斤已經有一半嚟噶啦，差唔多。係咪？係。嗱，我好耐冇賣過啦，你都知道。我而家呢仲有57份，57份啊，搶都搶唔到噶，真係靚，唔係同你講，我29.9半斤賣俾直播間嘅朋友仔當係福利，29.9吓，你哋唔好走開咯，我哋係一條條靚嘅蟲草花，唔係點樣噶，嗱，我攞一條出嚟俾你睇睇啊，嗱，俾你哋睇睇啊，嗱。你睇唔睇得到啊？睇到。一條條好香好靚嘅蟲草花啊，唔係嘢嘅，但係都好靚，質量真係靚。嚟57份，嗱，鄉下妹買過啦，好靚好香，鄉下妹啊，江門嗰個，你哋準備好未？57份就一份都唔多啊，因為好多人訂晒啦已經，我係留俾我直播間咧做福利嘅，我哋準備1、2、3。29.9半斤嘅蟲草花，嗱，我而家睇住噶，你哋買得到咧你就買，買唔到嘅就掹鳩柒債，好唔好？29.9啊，福利品嚟嘅，快啲拍完就冇啦。係。冇錯。而且唔係嗰啲碎碎嘅，係一條條好完整嘅。一條條嘅，仲有邊個買過？你哋自己講啦，嗱。呢個質量你哋唔使睇嘅咧，唔係碎碎嚟噶，條條都咁靚噶。係。如果你攞嚟燉我哋嘅羊肚菌咧，我蒸我哋嘅羊肚菌，煲我哋嘅羊肚菌湯咧，好靚噶，好靚噶。你而家剩翻50份，50份未埋單嘅埋咗單佢啊，50份。剩翻幾份啊？我睇下先啊。剩翻42份。係。平時我哋蒸雞啊。42份。蒸雞啊。做咩唔見咗嘅呢？42份。哦，唔啱啊個連接，而家先啱啊吓，42份、40份、40份、35份，未埋單嘅唔該埋單啊，因為咧我而家冇噶啦，冇庫存噶。你買過一次未食完嘅唔好買啊，呢個係福利品嚟噶。係。呢個東西係福利品嚟噶，我建議乜嘢呢？建議直播間嗰啲人呢，就唔好隨隨便便呢去陰陰濕濕啦，係咪先啊？買過嘅又買，因為呢個呢係平10蚊噶。你買過係咪？好濃係咪？喺杏魚直播間買過，因為唔係成日有噶呢個優惠，唔係成日有噶。未埋單嘅買單佢啊！點解咁樣嘅嗰個庫存我睇唔明啊！而家剩翻22份啦。剩翻20份、20份、18份、16份。你賣完嘅賣啦，我而家個庫存有問題啊！你哋拍就拍啊，拍唔到就切啊，拍唔到。